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做一個西炒飯。其實西炒飯咧就係一個香港獨有嘅炒飯嚟嘅，咁亦都係咧出自茶餐廳嘅喎。咁我成日覺得咧，西炒飯同葡國雞咧係同一樣嘢嚟㗎。首先咧，葡國雞咧唔喺葡國嗰度嚟㗎。假如你去到葡國話，excuse me，I would like a Portuguese chicken rice please 唔好話葡萄牙，你去到澳門啊，即係正宗嘅葡餐咧係冇㗎。嗱，你唔好呃我啊！有冇喺澳門嗰陣時問過？唔該，我去過葡國雞飯先，有冇？其實西炒飯咧就係一樣嘅啫喎，佢又唔係嚟自西方國家嘅。我成日覺得咧係啲茶餐廳師傅咧，當年咧可能諗緊嗰個 menu 啊上面要做啲乜嘢，即係越多越好噶嘛。香港啲茶餐廳，總之咧係一本書咁厚咧就係 perfect 㗎啦個餐牌。咁佢哋諗嗰陣時炒飯有啲咩炒咧？跟住就望下附近啊，有啲咩調味料茄汁茄汁啲三色豆得，將佢炒埋一齊變個炒飯啦咁樣。我真係覺得係咁樣嘅，但係我真實嘅情況我梗係唔知啦。你會唔會知咧？你識唔識人就係做茶餐廳知啲咁樣嘅歷史咧？我唔介你哋留個 comment 落去嘅噃。咁當然你留呢個 comment 嗰陣時，順便就 subscribe 埋啦。多謝你。好，我哋即刻開始炒飯。咁其實西炒飯咧就一定會有番茄喺度嘅。咁除咗咧火腿之外咧，都有啲番茄咧整下啲顏色咧就幾靚嘅，我覺得嚇。咁但係咧，當然你喺出邊茶餐廳咧就可能會用普通嗰啲大番茄切粒就算啦。但係如果你屋企做咧，我又唔介意咧你用呢一個車厘茄嘅喎，因為車厘茄咧佢嗰個味道咧就會比起大粒嗰啲番茄咧就會濃少少嘅，同埋咧我啊覺得係會甜啲添嘅喎。OK， 好啦，搣晒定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切咯。咁視乎你中意幾大粒啦。我通常咧就半契車厘茄咧就開4嘅，咁即係話一個車厘茄咧就開8啦。好，搞掂，切第啲嘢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切嘅嘢就係火腿啦。西炒飯咧，通常都係唔用一啲新鮮肉去幫你煮嘅，即係唔會話醃啲牛肉啊或者豬肉啊幫你炒嘅。多數咧都係方便快捷火腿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呢度有3塊，切開一半，跟住再切一半。好，炒散咗佢先。嗱，如果你唔中意用火腿嘅話咧，絕對咧可以用呢一個腸仔㗎。咁嗱，我就覺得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做西炒飯，要用腸仔嘅話咧，要用廚師牌咯，夠香港味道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所有要切嘅嘢咧已經係切晒㗎啦，而家咧就要搞嗰個汁咯喎。嗱，好多人覺得西炒飯咧就咁落茄汁同埋喼汁就算㗎啦，但係我發現咧，你可以再加翻多少少唔同嘅調味咧。係會令到嗰個飯咧係更加出色㗎嚇！我哋而家就調教下個汁先 ，OK？ 第一樣嘢最緊要就梗係要有茄汁啦，跟住喼汁，然後咧糖要燉翻勻嗰個酸味嘅，跟住我哋要落翻少少雞湯咧，就開嗰個茄汁，然後調翻嗰個味道出嚟咧，係要落啲鹽㗎，最後。呢個透明嘢係咩呢？呢個透明嘅液體呢，係我自己呢食咗咁多年西炒飯之後呢，我食過一個地方係得佢落呢一樣嘢嘅啫。而佢落咗之後呢，我發現係哇，點解咁好味嘅咁樣？咁係乜嘢呢？就係浸橋頭嗰啲醋汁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呢嗰個甜酸味呢，你就咁食茄汁啊嗰啲味，其實OK 嘅，係平啲咯。但係如果你加到呢個浸橋頭嘅汁咧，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喎，係好好味。突然間成件事，哇！點解好似好鮮咁樣嘅？咁嗱，我食嗰度咧，其實唔單止係淨係橋頭汁嘅，佢咧係會切少少橋頭咧落埋一個西炒飯度炒嘅。咁我食起上嚟嗰陣時咧係好好味咧，係估唔到，咦嚇？點解食食下哇？越食就越想食㗎，OK 係好正㗎。於是乎咧，
我今次咧就係用翻少少呢個橋頭汁啊 ，OK？ 嗱，可以俾大家望下啦，橋頭咧就係呢啲啦，一粒嗰啲。咁呢個橋頭咧，我就喺啲街市嘅雜貨鋪嗰度買嘅，咁都好平嘅啫。咁當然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去買啦，而都佢嘅葉汁咧係每個葉汁都唔同嘅，有啲咧偏酸，有啲係偏甜，咁睇下你自己中意啦。呢一個咧，我就係覺得係偏酸嘅，但係 I like it， 咁於是乎咧我就用咗呢一個咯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落啲調味料咯。嗱，咁啊，首先我哋落咗嗰個糖先啦，跟住落椰汁啦，然後落啲鹽啦，然後落嗰個雞湯啦，跟住落埋呢一個橋頭汁，撈咗佢先。嗱，咁點解我哋要撈咗個汁先咧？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咧，炒呢個西炒飯嗰陣時咧，就咁啲茄汁落去。我覺得咧啲茄汁會黐埋咗一嚿飯度，你食下咧，如果你炒得唔勻循嘅話咧，你係會有一啖飯係特別多茄汁嘅，係會。所以我咧我唔係太中意一路炒一路咁樣煮，我中意整好晒啲汁先至咧喺炒嗰陣時咁樣淋落去咧，就勻循啲，咁啊你炒出嚟咧都會好食啲嘅。OK， 好啦，要預備嘅嘢咧，經已預備好晒㗎啦。我哋不如睇睇全部西炒飯嘅材料係咩先。有啱啱調教咗嘅汁啦，切好咗嘅番茄粒、雞蛋、青豆、火腿同埋白飯嘅。OK， 搞掂，炒得好，開火。嗱，我哋炒飯咧，有好多人話咧就用冷飯炒咧就係最好，係。跟住就話千祈唔好用啱啱煲熟嗰啲飯啊，咁樣唔係好得㗎，咁樣係咪唔得咧？唔係唔得嘅，其實係得嘅。咁睇下你煮嗰個份量有幾多，落嗰個蛋幫唔幫到你啦 ？OK， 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熱咗個鑊啦，跟住咧我哋今次咧就唔好太熱啦個鑊，因為咧我哋要放個蛋先嘅。咁啊，放個蛋先咧，我哋就唔想咧個蛋一放落去就熟啦。OK， 好，呢度係個蛋，然後揸住個鑊，等佢咧喺兩邊唔同遊走下。好啦，跟住倒飯落去啦。呢度咧有2碗到啦，將個飯咧撳一撳。嗱，個火千祈唔好太大啊！而家撳完咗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將嗰啲蛋同個飯撈埋一齊咯。好，跟住咧呢度嘅火可以較翻大少少啦。嗱，有好多人咧就話炒呢一個飯個蛋漿幾時落咧？有啲人中意將個蛋漿倒落個飯度先，撈勻咗之後先至再炒，咁就好似蛋包住個飯咁靚，即係一粒粒黃黃地色咁樣嘅。咁但係咧嗰啲咧，我又覺得咧係反而更加難炒啲嘅，係即係因為你心入邊覺得佢應該一粒粒都係黃色，見唔到蛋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個壓力反而大咗。咁好似依個方法咧，我又覺得望落去係 OK 嘅，因為一陣咧就有番茄啊、青豆啊嗰啲嘢放落去。咁你見到個蛋係黃色嘅話咧，咁成件事嘅炒飯咧又會開心咗咯，我覺得。同埋如果你想炒飯成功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千祈唔好一次過炒太多飯，頂籠咧2碗咧就夠晒數啦。少啲飯咧你容易控制得到啊。同埋點解個火候好緊要咧？因為咧我哋要將嗰個飯咧即係炒到乾身喎。咁如果個火唔係好夠大嘅話咧，佢有機會啊嗰個飯個水出嚟嗰陣時咧蒸發得唔夠快，於是乎咧佢嗰個水就會同個飯一齊煮，咁啊有少少咧就會好似炒到燜飯咁樣噶啦。咁所以好多人咧嗰個飯咧成日都會哇點解濕立立咁樣嘅，就係呢個原因啦。好啦，炒到咁上下，你可以推啲飯去側邊 ，OK， 較翻細啲個火，然後咧落少少油，跟住放你嘅火腿落去，放埋啲青豆落去，個顏色我都覺得已經好靚啦。OK， 等啲火腿煎2嘢先，好，可以炒埋一齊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個火又要大翻少少咯。好啦，跟住喺度整一個窿仔，然後倒啲番茄落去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俾個番茄咧就煮一陣嘅，因為咧佢有好多汁液喺度噶。咁如果你唔俾佢煮一陣嘅話咧，一陣我哋再倒嗰個調味汁落去嘅話咧，個炒飯咧就會變得太過立噶啦，會 OK。等佢煮一陣先。好啦，個火仍然係偏大㗎嚇。好，而家我哋再撈勻佢啦，可以好靚啦，啲顏色已經
小朋友見到一定好開心啊！好啦，你每逢落嘢嗰陣時咧，我建議大家都係閂細啲個火嘅，唔係咧一陣你控制唔到咧就大件事啦。好，我哋搞個汁先。好，唔使一次過落晒住嘅，炒一炒先，跟住開翻大少少火，再炒下啦。等個炒飯咧蒸快少少水分先。好，試一試味，搞掂。如果你覺得唔夠味嘅話咧，你可以繼續再倒啲汁落去再炒嘅。咁但係咧，你一定要唔可以一次過倒晒，慢慢倒，炒下倒下，炒下倒下咧，咁先至得㗎。一次過倒晒咧，咁你個飯就窩河㗎啦。OK， 搞掂，食得。好嘢，食得飯。好，即刻整啖試下先。哇，有啲青豆先得嘅。真係好正，我覺得。一將呢一個西炒飯放落口咧，哇，好多回憶真係翻晒嚟嘅。即係我以前老豆帶我成日去食啊，跟住哇，通常咧都係放假時候先有得食啊。嗰啲呢啲好多唔同啲細節咧，即係細個嗰啲嘢咧，真係翻晒嚟嘅。食物咧，其實可以勾起你嘅回憶㗎，真係味道都係嘅喎。啊，不過呢個咧係另一集嘅題目嚟㗎啦嚇。OK。中意做呢一個西炒飯或者想試下嘅話咧，不妨咧跟一跟今日嘅食譜啦嚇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嘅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晒，係咁先，拜拜。